各位大家好啊！我今日咧就嚟到觀塘順利村啦。順利村咧就係觀塘最大嘅一條屋村嚟㗎，就喺山上面嘅，就好近呢個飛鵝山。飛鵝山大家都知道啦，係啲情侶偷情聖地嚟㗎。咁我之前咧都嚟過一次順利村㗎。咁我記憶中咧順利村咧就地方好大㗎，啲樓好多㗎，行都行唔晒㗎。咁我喺我後邊咧就係順利村商場啦。咁我頭先入過去啦，啲鋪頭啊、食店好多啊，咁啊方便啲居民啦。因為咧你要由順利村落到去觀塘咧都好麻煩㗎，要搭車啊，要搭起碼都3-4個字啊。咁我陣間咧就帶大家入去行下啦嚇。好，咁啊，Go！呢一度咧就係順利村嘅巴士站啦。咁平時順利村街坊咧都係喺度搭巴士落去彩虹或者係中環荃灣嘅地方嘅。咁順利村啲樓啊，大家望落咧都唔算太舊啊。咁呢度咧除咗老人家多之外咧，小朋友亦都好多嘅喎。啲讀書嘅後生仔亦都好多，證明咧順利村咧好多街坊咧都好願意喺度落地生根，組織家庭啊。咁呢一度咧就叫做麗業樓啦。咁順利村啲樓咧大多數頭個字都有個麗字嘅。咁同大家入去順利村個街市睇一睇。咁即刻見到有街坊賣咗餸出嚟啊，都幾豐富啊。當然啦，順利村都有老人家嘅。順利村咧亦都係唯一一個有診所嘅公共屋邨啊。以前仲有戲院添啊，好耐之前啦。望一望啦，其實乜都有噶啦。街市就唔多見佢有啲吉鋪空鋪出嚟喎，幾好生意喎。成個順利村街市，大家見到幾多街坊喺度買餸、買海鮮啊、買菜啊，各樣嘢都好啊，幾好送啊，就唔孤單嘅。反而雙餸飯咧就唔係咁好生意啦。啲單身寡佬啊、啲單人老人家嗰啲咧就會買呢啲啦。咁證明順利村嘅街坊都有幾有家庭溫暖嘅喎。咁成個順利村街市咧，基本上就冇乜吉鋪啊，基本上就好生意啊，好熱鬧啊，人流好多啊，就唔同其他公共屋邨呢啲街市靜英英咁啊。呢一度咧有檔街市檔啊，睇下燒味幾靚，啲雞啊燒肉。順利村街市咧，仲擺咗啲台喺度啊，方便順利村啲街坊咧買完嘢食就可以攞落嚟到食啦。咁見到有啲單身嘅男士或者老人家，咁基本上乜都有噶啦，元寶蠟燭香啊、五金鋪啊嗰啲你都可以揾到噶啦。當然嚟到又唔係食元寶蠟燭香啦，食碗牛腩河啦。呢度就五金鋪。仲有啲買啲雜貨嘅菲律賓雜貨啊。咁好多一家大細噶，髮型屋都有噶，啲小朋友好中意喺度剪髮，啲海鮮都好生猛啊，啲魚啊、田雞啊。而家咧好流行噶啦，呢啲物流公司啊，淘寶啊、拼多多啊、京東啊，上網買完嘢就落嚟呢度攞貨啦。同大家行下順利村嘅商場啦。哇，嗰個種類都好多喎，淡仔都有喎，一粥麵都有喎。我自己住嗰屋村都冇咁多選擇啊！啲鋪頭基本上係包羅萬有啊！順利村，你估唔到一個咁近飛鵝山嘅屋村咧，係有咁多商店啊！真係好多呢啲商場都死晒嘅，反而順利村呢度又唔錯喎。係咪風水問題咧？其實交通又唔係好方便嘅順利村，大家見到環境都幾一流㗎。你諗下。呢度好多年歷史㗎啦，有30-40年歷史㗎啦，80年代。呢檔麗群快餐小廚都喺呢個順利村好多年㗎啦。最出名啲炸雞髀啊、熱狗啊、薯條啦嗰啲啦，基本上茶餐廳嗰啲啦。入邊啲裝修都比較懷舊啊，即係以前80年代嗰啲茶餐廳嘅裝修風格㗎，仲有英文鋪名㗎。成個順利村街市，大家見到真係好熱鬧，基本乜都有。舊式嘅鋪頭又有，依間溫拿髮廊，老闆肯係好中意溫拿譚詠麟嗰啲咁啊。呢啲舊式嘅涼貨店又有，乳鴿都好中意嚟呢度飛啊飛啊。仲有間文萊餐廳，唔知喺順利村開咗幾耐啦，啲嘢食好唔好食啦？我見佢有牛扒有雜扒咁樣，都有2間鋪位喎，佢都應該喺順利村好多年嘅。空間感十足噶啦，地方夠大，
最主要係呢度夠靜咯，近飛鵝山山頂，即係同下邊觀塘嗰個好緊張啊，社會壓力好大嘅環境就分別好大噶啦，上到嚟啊好幽靜噶啦，同埋乜都有咯，你唔落山啊，基本上都你日常嘅飲食啊、衣着住行啊都搞掂啦。嗱，八方雲集都有啦。咁啊，基本上又唔係話太新嘅，但係又 keep 到啦，都成座樓嘅物流即係啲物業啊都 keep 到啦，就唔會話剝漏，即係天花板剝落啊、漏水啊嗰啲咁樣啦。啊，老人家衫又有啊，皮袋、手帶啊，基本上真係好似我咁講，你唔落山咧都可以解決你日常嘅生活所需。啊，藥房都有。啊！依度啊，美之源佢話租約約滿我，不過成日啲鋪頭老闆都係咁講噶啦。嗱，759啊，信屋就唔使講噶啦啊。咁啊，唔係到個屋村都有噶，有啲舊式嘅屋村咧真係冇噶，你真係要搭車出去噶。哇！如果順利村依度你要搭車出去就煩啦。咁同大家行埋另外一邊嘅順利商場啦。咁呢一邊咧就應該係第一期嚟嘅。咁頭先行嗰邊咧應該係第二期嚟嘅。咁大家見到啦，真係好好生意嘅成個商場啊，又有老人家，又有一家大細，感覺上咧成個順利村個感覺都係好溫馨啊，好有家庭溫暖啊，就唔似其他嗰啲公共屋邨咧咁死沉沉啊，嗰個氣氛咁冇咁好咁樣嘅。大家可以感受一下，啲老人家咧就會聚埋一齊傾下偈啦。就當然啦，其實老實講啦，公共屋邨就乜嘢人都有嘅，所以有啲屋邨個氣氛的而且確入到去咧係的而且確冇咁好嘅。但係咧順利邨就唔係啦，大家見到好和諧啊，好溫暖啊，咁感覺。就算老人家再老咧，我感覺都係好開心啊，見到佢哋個笑容啊，笑起上嚟。呢度咧商場當然有電器鋪啊，藥房都有幾間喎。頭先嗰度有藥房，呢度又有糧食鋪度啦。呢啲咧應該開咗好多年嘅呢啲雜貨鋪。呢一邊就呢個就區議會啦。啲老人家都好熱心啊，喺度做義工坐晒喺度，幾舒服落下油油咁樣嘅。同大家入去屋嗰度睇下啦。呢啲咪井字型嘅公屋咯，而家咧都冇乜幾多呢啲井字型公屋噶啦，最舊式啦，40年歷史真係井字型個天花呢啲咪最落下油油咯，即係啲街坊同街坊好多互動嘅可以得閒傾下偈得閒出嚟玩下對面你個街坊你都嗌佢出嚟嘅。走廊架幾大？呢度又一個間個單位啦，呢度又一間個單位啦。其實真係好多公屋咧，嗰啲面積真係好大嘅。啲走廊幾大，即係間到間屋都仲得啊！大家入去呢啲咪舊式公屋嘅氣氛咯。啲老人家唔喺屋企坐都出嚟坐嘅地方咁大環境一流嘅順利村，有花有草有樹木，外牆又翻新過，又唔會太舊比起其他嗰啲南山村又好啲好多唔係好啲嘅呢度起碼見唔到溶溶爛爛先啦。咁順利村都幾多設施嘅喎，除咗以前有戲院之外咧，呢度仲有公園，仲有個體育館係專貨順利村嘅居民設施咁好咧，唔怪之成個屋苑感覺上都咁溫馨咁和諧啦，仲寫住歡迎光臨添即係其他嘅居民入到嚟咧都可以感覺到呢度嘅和諧氣氛啦。行過嚟咧就係公園啦。咁如果你咧喺度有埋架私家車咧，咁更加正添啦落去香港其他地方或者去觀塘更加方便咁大家望到啦，呢個咧應該就係獅子山咁唔怪之咁和諧啦，咁好風水啦，面靠獅子山，咁你想唔衰都難啦呢啲屋係咪先對住個獅子山，成個商場成個街市點會唔好氣氛？所以我覺得風水都唔錯嘅。好似我記得 TVB 有個藝員但係好長，以前都係住順利村嘅咁當然就唔多名人嘅順利村依度咧就係啲鬧會魚啦大家睇到
都住感覺上都係可以自成一國嘅，就唔使靠其他落去其他地方都可以喺度過得好開心，過得好快活嘅。有巴士站啦，平時如果你唔揸車塞車就麻煩啲嘅。老實講西貢好多人都揸私家車嘅，嗰條路咧都幾塞嘅。大家落去地下1樓睇一睇啦。有啲人咧，你見到大家啲街坊都晾晒啲衫出嚟嘅，就唔驚話啲衫俾人偷咗去嘅。望上去一覽無遺啦，望到正方形個天井位幾好 feel 噶。老實講，我自己覺得唔錯噶。咁喺度住咧都諗得過啊。申請到順利村嘅朋友咧都係幾有運嘅。老實講，就唔好嫌佢太舊咯。仲有乒乓波台添，張台都幾靚。如果喺度讀書咧，就應該係讀依間噶啦，叫做基順學校冇記錯體育服係黃色嘅。成間學校感覺上都幾新淨，我應該翻新過。而家好多啲學校都拆咗啦，因為收生率不足，但係見佢都仲 OK 應該都唔差嘅。依家基順學校你其他區嚟呢度翻學就麻煩啲。如果你係住喺順利村咧，嚟呢度翻學咧，即係冇得講噶啦，一定係要翻學。啲家長咧都喺度接放學接佢啲小朋友，唔錯嘅。咁我上氣氛都乖巧嘅，啲學生喺度讀書都。以前順利村啲街坊咧就好中意落去地下打羽毛球嘅。呢度望到咧，2樓咧就裝修緊嘅。2樓都幾難住嘅，老實講因為太低層嗰個噪音就比較多啲。我見到個空置率2樓咧就比較高嘅。好多都整緊啦。咁呢啲窗要裝緊塊板啦，隔一隔音啦。好多都要裝修過。咁見到有啲學生都依個時間放學其實咧，除咗搭巴士之外咧，順利村嘅街坊都會搭啲小巴去九龍灣嘅。去另外一邊山頭，去到九龍灣嗰邊嘅。呢一度又係另外一啲大廈啦。望落去都唔算話太舊有啲學生放學呢啲係新搬入嚟定係啱啱放學咧？應該啱啱放學。其實成個順利村咧，我應該行唔晒噶啦。呢一度咧就係順利村嘅診所位置啦。好方便順利村啲居民嘅。不過聽講以前就順利村啲居民就好似反對喺度開診所唔知我資料有冇錯啦。呢度就係診所嘅位置。大家見到啦，真係順利村嘅出生率都高，好多啲小朋友幼稚園呢一度就係診所啦。普通科門診。平時啲老人家咧就朝頭早喺度排隊等入去睇普通科噶啦，排籌除咗幼稚園之外咧，中學生都好多，中學生都多喺度，真係幾中意生小朋友喎。順利村啲街坊呢度係老人院診所嘅入口啦，後門位置應該就係出翻嚟見到條馬路